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OK 哥啦。咁呢，我今日呢就會為大家帶嚟呢個 Minecraft 14W32B 嘅更新影片。咁喺呢個更新入邊呢，就有3樣比較重大嘅事情啦。咁其餘嗰啲都係一啲 bug 嘅修正啦。咁第一個新嘅功能呢，就係烽火台射出嚟嘅光呢，係可以通過染色玻璃同埋染色玻璃片去進行染色嘅，而且呢仲可以利用兩種或以上嘅染色玻璃呢去溝啲顏色，就例如好似用橙啊、淡紫啊、桃紅啊、白色呢就可以整到呢種淺淺地嘅紫地嘅色啦。咁好啦。咁第二個功能呢，就係呢個裝甲架啦。咁呢個裝甲架呢嘅合成個表呢，就係咁嘅樣，用石半磚同埋啲木棒。咁呢個裝甲架嘅使用方式呢，就係你攞裝甲，又或者任何一種你可以攞上頭嘅嘢，就點擊呢個裝甲架，跟住呢就會着上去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想攞翻嘅話呢，就對準你想攞翻嘅嗰一件盔甲，咁有件，放上去都係咁有件啊。跟住呢，你就可以攞走噶啦，而且你仲可以擺南瓜，任何一種頭，當然都包括呢個玩家嘅頭腦啦 ，Steve 嘅頭啦。咁不過呢，好慘呢，係你唔可以放武器之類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第3樣更新呢，就係多咗呢5種唔同嘅方塊。呢2個唔係嚟㗎，上面呢啲都唔係。咁就係呢個紅沙嘅沙岩。咁佢哋呢個就係紅沙嘅呢個紅沙岩啦，呢個係紅色嘅浮雕沙岩啦，跟住呢個係紅色嘅平滑沙岩啦，跟住呢個係紅色嘅沙岩樓梯啦，跟住就紅沙岩嘅半板啦、半磚啦。咁所有嘅合成方式呢，都同平時普通嘅沙岩一樣嘅啫。咁而其實啲材質都冇乜分別㗎。不過呢，最特別呢就係呢個浮雕沙岩呢，同埋紅色嘅浮雕沙岩呢嘅圖案上面有少少唔同。普通嘅浮雕沙岩啦，係有一個 creeper 嘅面喺上面嘅，而紅浮雕沙岩呢，就係有一個凋零 boss 嘅圖案喺上面嘅。四面都係一樣啦吓。咁今集嘅時間呢，亦都差唔多啦，係咁啦，拜。